今日有架港車奧迪喺網上刷咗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，專登喺香港揸架車上嚟，叫我哋幫佢執電路。依家奧迪咧就為咗呢個轉向燈困擾車主足半年時間。重點咧就係話喺出邊好多修理廠都搞唔掂，佢今日嚟就揾到我哋，叫我哋幫佢做個全車嘅燈光檢查。我哋依家問問我哋嘅師傅，到底依架車係咩問題？喂，師傅，依架車到底係咩問題咧？點解喺出邊話到處都搞唔掂？係線路問題啊？係咩問題咧？線路同編程問題咯，咁啲線路咧，佢就喺出邊搞到亂七八糟。我哋野馬咧，每種車型咧都會相對應有一個專用嘅電腦嘅，包括專檢啦，包括呢啲啦，我哋都有嘅。咁經過我哋嘅檢查咧，我哋用我哋嘅專檢幫佢重新做翻一個編程。咁依家台車燈光各方面嘅故障，所有都正常啦。嗱，依架車咧，我哋師傅咧就用2個鐘嘅時間，就幫佢全車個編程、燈光線路全部一次過幫佢搞好晒噶啦。OK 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搞掂，收晒，收晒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介紹個朋友過嚟啦。好，我介紹個朋友過嚟。我話呢度做開冇問題啦，我之前都瞓過啦呢度。想我去介紹佢過嚟咯。好嘅，好嘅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慢慢慢慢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9爺。